做完隻歌出嚟，當然係有心靈上嘅滿足啦。咁但係當個共鳴度即係冇乜人聽啦，冇乜人理你啦，咁就會唔係好想繼續做咯。咁但係又唔知點解我想放棄好多年㗎啦，但係又會繼續咯。咁快我已經喺呢邊成家立室，咁我覺得有時有啲嘢係可能真係命中注定嘅，即係有時我覺得唔需要話咁驚踏出第一步，即係我覺得你首先踏出咗去睇下先啦。喺台北聽到廣東話歌真係特別有親切感。呢位又彈又唱咁犀利嘅係來自香港嘅創作歌手笛子。佢唱歌係咪好好聽呢？我住嗰間唔算好貴，6000蚊台幣。笛子嚟咗台灣已經4年，呢日就帶住 hea 士認識下佢住嘅社區，同傾下偈。我住咗2個禮拜，好舒服啊！其實呢一度呢區其實係幾舒服。所以我同我老公都因為又喺屋企叫最近好多咖啡嘅社區啦。我老公都會中意，有時我哋食完飯散步咧，之前未有小朋友都會中意行過嚟呢邊散步。咁樣直路咧就翻到屋企噶啦，即係咁樣呢條路咯，係咁直行，對面直行。即係你成日會喺呢一頭出嘅。係啊。大家唔好嚟撞，都好長嘅呢條路，所以都好難撞到。咁點解笛子當日會選擇嚟台灣讀書生活嘅呢？喺香港住得越嚟越唔適應咯。其實我覺得我自己成個大環境同埋自己嘅經歷加埋一齊，就覺得個無力感好重嘅。直情我諗唔到有啲咩自己想做，係啊，咩都唔想做。咁我又唔覺得。即係我呢個年紀都唔可以係咁嘅，同埋覺得，咦？台灣如果我嚟嘅話，係咪會有機會可以繼續都做音樂呢？因為其實都係華語嘅市場。當日一個女仔嚟異地打拼，4年後嘅今日，笛子已經成為台灣人妻，仲有一個好得意嘅仔仔添。我識我老公嗰陣係嚟咗台灣讀書讀第2年。啱啱識嗰陣，即係會出嚟飲下嘢咁傾偈，咁佢哋即係都會可能問，即係見你單身都會問下，咦會唔會同台灣男仔一齊啊咁樣？咁我話我而家唔會同香港男仔一齊，我淨係會揾台灣男朋友，因為我想留喺度結婚。咁跟住佢，即係佢哋就覺得好得意喎，呢個女仔超直接，係啊。咁跟住我哋係超快就一齊咗，我哋係識咗1個禮拜，跟住就一齊啦。跟住1個禮拜後就諗住結婚啦。咁因為其實我諗佢了解多咗我啦，咁我覺得佢係想我有多啲安全感，可以決心留喺度，你可以慢慢發展你想做嘅嘢咁樣咯。咁所以我哋會咁快結婚咯。跟住我哋1個月之後就結咗婚啦，註冊。我覺得我老公吸引我係因為佢係一個好善良嘅人啦，唔善良點會咁樣做？即係好有義氣咯，我覺得佢對我有情有義咯，完全即係因為係想我安心留喺呢度。我覺得香港嘅人呢，即係其實包括我自己咯，我覺得你好難唔現實少少嘅，因為我哋真係又冇乜即係政府俾我哋嘅福利啦，你全部都係要好靠自己，你生活呼吸所有嘢都係錢。係啊，咁變咗，我覺得係香港人係可能會相對會現實少少咯，但係我覺得係環境逼成。創作歌手嘅路上面，你可唔可以分享下你喺台灣嘅呢一個嘅經歷呢？呢幾年啊，其實我有參加過好多唔同比賽嘅，但係我覺得呢邊係佢哋真係好 support 啲 band 嘅，反而可能如果你自己一個你冇一隊 band 咁樣咧，係難啲咯。我自己覺得。
譬如我試過參加有啲比賽，有啲音樂節嘅比賽入咗圍，我係最後因為我冇一隊 band，所以我去唔到決賽。咁但係我都試過參加有啲學校嗰啲創作比賽啊，都攞過獎嘅。喺台灣呢，其實我覺得係多啲平台俾獨立音樂人嘅，就算觀眾都係中意聽樂隊去音樂節咁樣。咁但係香港就好少呢啲嘅。做獨立歌手，大家都知係好難啊。有冇邊個 moment 係真係唉算啦，我放棄啦唔做，或者做到好沮喪？我成日都會沮喪喎，做到成日都做埋呢首唔做，即係我諗係做完隻歌出嚟係當然係有心靈上嘅滿足啦，因為係自己想講一啲嘢，你係啊做咗呢首歌出嚟想 share 呢個 message。咁但係當個共鳴度即係冇乜人聽啦，冇乜人理你啦，做嚟好似都係俾自己聽咁樣，咁就會唔係好想繼續做咯，因為俾錢㗎嘛嚟做，係啊。咁但係又唔知點解我想放棄好多年㗎啦，但係又會繼續咯，係啊，會繼續，不過係做得慢咗嘅而家。呢樣嘢我覺得已經變成係我嘅生活咯，即係好多人朋友識我都係因為音樂，即係又喺香港，只不過係可能我比起喺香港嘅我以前會對自己有個高嘅，即係有要求嘅。但係而家可能會睇輕咗呢樣嘢咯，即係會當然都想有人聽啦，但係做出嚟就算冇人聽，我都係想做呢隻歌。我諗好少獨立歌手係完全好少啦，即係唔係話冇，好少係用佢哋嘅作品去賺到嗰個錢而仲要 support 到佢哋生活。咁所以其實喺香港一路都係嘅，不過我就可能我仲可以教琴啊，我仲可以可能彈不一定啊。有時有啲表演啊，加埋嗰個數，都仲可以繼續做，係啦。咁同埋我因為自己都可以自己做到少少幕後嘅嘢啦，就變咗個成本可能相對平啲。咁就所以而家我覺得呢樣嘢係令到我係學識好多嘢㗎。我連剪片啊，我而家連 motion graphic 啊啲都係可以自己做到，即係自己執相啊，自己錄和音啊喺屋企。你老公同埋你個仔仔係咪你個 top fan？我老公就話係啦，但係都係嘅，因為咧佢有俾我睇過咧，佢個 YouTube playlist 咧係好多我啲歌嘅，咁佢都話因為成日聽所以就會出現啦，係咁講咯。咁跟住我個仔就係，譬如我有時收到啲 final mix 喺度聽緊嗰陣咧，喺度跳舞咯。跟住好啦，聽完那首歌，佢會即係要我繼續開，咁佢就繼續跳咯喺度。係啊，咁我就話哇，佢情緒價值俾我，即係啊，佢好高啊呢個 fans 咁樣咯。嚟到台灣好多嘢都要重新適應，包括語言。咁要用國語寫歌會唔會好難呢？而家呢個年代啦，台灣人係真係冇乜聽廣東歌嘅。係啊，咁就知道如果我一嚟，即係我又唔係邊個啦，係啊，咁我就一定係要做國語歌，係啊先嘅，甚至可能要唱台語歌。其實一開始好難，因為其實我國語好差㗎，嚟嗰陣啲台灣人聽唔明，但係我好努力去融入嘅，反而而家歌詞啊各樣我自己都寫得越嚟越順。因為可能用得多，有時可能講廣東話咧，都會用咗即係書面語講嘅，係啊，會慣到係咁。想問下未來有啲咩計劃或者係短期、長期喺呢度嘅目標？湊大個仔，係啊，去健康咁樣長大。跟住自己我都有做緊新一張專輯嘅歌嘅。目標係希望可以做到，同埋明年可以做到一個專場咯。喺台灣。係啦，喺台灣，但係我都驚冇人嚟。最少人嚟。係冇錯。你出口嚟。有屋企啦，有老公，有仔仔，有屋企人，亦都可以繼續做到自己中意做嘅嘢。加埋之後，係咪你超出咗你當時嚟台灣嘅計劃或者係期望？係啊，我人生係冇諗過結婚同埋生仔嘅，其實
我冇諗住，我以為我係即係不婚主義，即係可能會拍拖嘅，但係唔會結婚咯。即係或者結婚都係形式上嘅，即係我係冇搞過，就係即係我同我老公結婚都係淨係去註冊嘅啫。咁生仔更加冇諗過啦，因為其實我好驚被束縛噶嘛，我點會生仔啫？咁但係有時我覺得愛咯，可能真係會令到你改變嘅，係啊。咁就係令到我成個生活，我覺得係360度完全改變咗。咁我覺得係啊，我覺得人都係有少少改變嘅，我覺得鬆容咗嘅，即係嚟到呢度冇咁大壓力，同埋冇咁長咯。嚟到台灣，我覺得即係有翻你生活咯，生活係乜嘢咁樣。回想當日即係決定嚟台灣呢個決定，你而家回想係覺得點樣？我覺得係命中注定咯。即係我會有乜念頭，我會真係咁樣做，而咁快我已經喺呢邊成家立室。咁我覺得有時有啲嘢係可能真係命中注定嘅。即係有時我覺得唔需要話咁驚踏出第一步。即係我覺得你首先踏出咗去睇下先啦。如果真係有啲咩出邊有啲咩風險嘅嘢，最多行翻轉頭嘅啫。最緊要係你有去解決困難嘅能力咯。同埋真係趁自己仲有氣有力嗰陣，要試多啲嘢咯。大家好，我哋係 Hea 如果中意我哋嘅影片，歡迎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。亦都歡迎大家留言同我哋分享一下你嘅感受。下次見。